中山富人區海欣新城海欣雲頂又全新加推17號樓啦！今日華子帶大家嚟睇下有咩戶型賣咩價位。呢度就係中山富人區海欣新城嘅一個鳥瞰圖啦，成一個片區都叫海欣新城。依家賣緊嘅呢就係雲頂組團同埋天景組團，17號樓係新加推嘅。呢度亦都係最後嘅一個住宅地塊啦。咁我哋1樓嘅售樓部出嚟呢，呢度係個露天泳池嚇，入邊係有一個室內嘅泳池嘅雙泳池嘅設計，園林景觀呢亦都做得非常之靚，層次分明嘅嚇。我哋一陣上2樓睇睇。咁我哋而家上到花園上邊啦，呢邊係1期嘅，睇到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。呢邊就係我哋會所上邊嘅一個園林景觀啦，半山豪宅嚇，依山而建。景色啊，空氣都係非常之正嘅，賣緊就係17號樓呢度。呢度就係海欣雲頂嘅一個園林景觀啦，半山腰之上嘅嚇，賣緊嘅話係呢一棟1號樓同埋17號樓。呢個門口出去呢，就係三陰嘅小學同埋幼兒園啦。平時我哋翻屋企呢，係開車經呢度入嚟，可以睇到啊，呢個車庫嘅入口啊都係非常之高端嘅。非常之明亮嘅，新一代嘅住宅就係唔一樣嚇。嚟到呢度就係我哋車庫入嚟嘅負1樓嘅大堂啦嚇，可以睇到負1樓嘅大堂呢係2架電梯、2梯4戶嘅一個產品嘅。咁我哋依家嚟到樣板房12樓嘅一個位置，2梯4房，呢個係獨立一戶嘅142個方嘅一個單位啦，4房2廳3衛。雙主圖噶，入門口咧呢度啊可以做到好多嘅一個收納空間嘅。咁呢度做咗一個創意嘅玄關啦。咁跟住呢個房間咧係可以做一個傭人房啊，或者個書房嘅嚇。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啦嚇，雙陽台嘅。咁呢邊咧過嚟就係我哋嗰個南向嘅一個陽台啦，主陽台、大陽台嗰個位置。我哋鏡頭咧就一鏡頭睇晒嚇，可以睇到咧嗱，呢個陽台嘅長度啊係連通到我哋一個次臥次主套嘅一個位置嘅，係非常之長嘅。咁啊睇翻我哋都係小區嘅一個旁邊嘅位置啦嚇，樓下係出入口嘅位置，南外環嘅位置。喺第2排嘅位置咧，噪音咧都係相對比較安靜嘅嚇，關翻窗係比較安靜，可以接受得到嘅。咁跟住過嚟呢，就過嚟餐廳位置。餐廳係坐6到8人食飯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廚房位呢，嚇，放一個雙開嘅冰櫃。咁跟住呢，就空間感可以睇到嚇，都係一個唔錯嘅個。呢邊就係我哋北邊嗰個陽台啦，生活陽台係可以做一個洗衣區啦、晾曬區嘅，都冇問題嘅。咁跟住從呢個角度睇翻個客廳係非常之正噶啦，非常之通風嚇，非常之通透嘅。客廳嘅開間呢係都達到4.5米左右嘅嚇。咁跟住過嚟呢邊有3個房間啦。咁過嚟呢度就係個公圍啊，3段式乾濕分離嘅。咁第2個房間呢，就係北向嘅一個房間，有一個房間係北向，3間房都係南向嘅。呢個可以作一個兒童房嚟使用。咁跟住細房對過嚟呢，係一個長者房嚇。長者房呢係連通到我哋啱先睇到嗰個主陽台嗰個位置嘅，採光啊係都非常之 OK 嘅。咁跟住主人房佢係大套間㗎，大一個套房套圍嘅。咁咧平時長輩喺度住嘅話，呢個房間咧係比較好用嘅一個用途嘅。咁最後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呢個主人房咧。亦都係非常之闊㗎，入門口呢度可以做一排嘅衣櫃，不過佢而家係做咗個小酒櫃嘅。
咁跟住過嚟衣帽間啦，呢度有一排嘅衣帽間。咁跟住就係呢度係我哋嘅主套啦。依家講緊142方嘅4房嚇，雙主套嘅。睇翻呢個主人房係咪非常之闊嘅？包括佢交付嘅時候咧，呢個創意空間飄窗位置已經係完全幫你敲咗嘅交付噶啦，直接咧裝修就可以使用。可以睇到啊，主人房嘅位置喺樓下係幼兒園、小學、三陰小學、三陰幼兒園都喺呢度嘅。如果考慮讀書嘅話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跟住依家睇翻呢個主人房，空間感係非常之夠嘅。如果中意呢個戶型嘅話，可以後台私信嚇。啱啱睇完143方嘅，依家係127方嘅一個南向陽台景觀啊！睇我哋樓下就係三陰小學同埋三陰嘅幼兒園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南向嗰個長陽台啦。呢個陽台嘅景觀咧嚟得非常之靚嘅，亦都係連通到呢個房間嗰邊去嘅。超長嗰個陽台使用啦。好嗱，呢邊可以做一個吧台嘅，如果封窗嘅話更加之正啦。睇翻我哋呢個小區業主自己嘅山頂公園嚇，平時喺度散步跑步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繼續睇樓，呢個就係127方嗰個大客廳啦啊，一個南向個戶型。過嚟就係我哋餐廳位，呢邊係廚房嗰個位置。廚房外邊仲係有一個砌嘅生活陽台，呢個陽台咧平時做一個晾曬都係冇問題嘅。廚房位咧一個大 U 型嘅一個廚房咧，呢度放雙門嘅冰箱位都係預留好咗噶啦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127方話緊嘅係做一個4房嚇，我哋睇下入門口呢邊一個位置啦，兩梯4伙嘅，呢度可以咁樣做一排嘅收納空間。咁跟住入門口位置呢，仲係有個細房間嚟㗎。咁繼續過嚟啦，因為今日人比較多，我哋就鏡頭快啲啊。呢邊過嚟係3間房間都係南向嘅。OK， 第一個房間就啱啱我哋陽台睇過嚟嘅一個房間啦。呢個可以做一個長輩房啦。咁跟住過嚟右手邊就係我哋嘅公衞啦，都係3段式乾濕風嚟㗎嚇。呢啲衞生間係非常之好用嘅。咁第3個房間同我哋陽台嘅景觀亦都係一致嘅，都係南向望翻五桂山、望翻海欣新城嘅，望翻學校嗰邊嘅。最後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入門口右手邊我哋嘅主衞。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呢個主衞嘅衞生間門呢係完全唔對房間嗰邊嘅。對風水學嚟講呢，好多係有講究嘅。呢度做一排嘅衣櫃嚇，春夏秋冬嘅衣物完全係可以收納得到嘅。咁跟住127方嘅我哋嘅主臥可以睇到非常之寬闊嘅嚇，包括呢窗戶呢邊原先係有飄窗嘅，但係佢實際交俾你就係咁樣噶啦，幫你敲咗噶啦，節省咗空間。我哋主人房嘅景觀係咪啊？同我哋陽台嘅同埋另外2個房間，可以講3個房間嘅景觀都係睇海欣新城。樓下呢度係業主私家嘅一個山頂公園，依家喺度改造緊嘅嚇。如果高層呢係望得到奧斯湖嗰邊嘅。依家127方呢個呢單價亦都係8字頭嘅啫嚇。如果對呢個戶型有興趣呢，係可以啲話子攞更多樓盤嘅資料。